喂，大家好啊！講起哲學家 Husserl，哇，個名聽落係咪已經覺得好深厚、好離地？但係你信唔信？要搞明佢最核心嘅諗法，其實我哋只需要一樣嘢，就係一個新鮮出爐、熱辣辣嘅菠蘿包。係啊，你冇聽錯，今日我哋就用呢個菠蘿包一齊拆解我哋個腦點樣運作嘅驚人秘密。好，我哋即刻去馬。好，首先啊，我想問大家一條睇落好鬼簡單嘅問題。你哋而家望住呢樣嘢，你點解可以咁肯定話俾我聽呢個係一個完整嘅菠蘿包？哈哈，你可能心論，切，眼見為實啦，有幾難啫？嗱，有趣嘅地方就係呢度，呢個問題嘅答案遠遠比你想象中要複雜、要神奇嘅多。事實上啊，我哋每日好自然咁應承一樣嘢。呢個過程呢，本身就係一條勁好玩嘅借口未提你。諗下，我哋個腦究竟點樣由一大堆亂七八糟嘅感官信號入面，準確無謂咁話俾我哋知，喂，呢個係個菠蘿包啦。到今日我哋就一齊做偵探，破解呢個謎題。OK， 我們來逐步拆解。首先用眼看，我們見到對沒？見到它金黃色的外皮，上面有一格格好亮的脆皮紋，比例就是視覺給我們的資料啦，一幅關於顏色同形狀的圖。但記住哦，那個只是成幅拼圖的其中一塊仔咋。跟住係想象下，你用手拎起佢，感覺到啲咩？哇，熱辣辣嘅，個面有啲硬，但冚落去又軟綿綿。嗱，重點嚟啦。Husserl就話：你睇到嘅嘢同你摸到嘅嘢根本係兩組完全唔同嘅信號嚟噶。你可以話佢哋係風馬牛不相及嘅兩堆數據。未換噶，你想暈啦？嗰邊又會收到另一種屬號信號，哇，一陣好香嘅牛油味。所以你睇，食着、觸着、嗅着，我哋啲感官根本就係各自做嘢，將一個菠蘿包嘅完整體驗拆到一窟窟碎失失。好，睇下呢度，呢個對比就係成件事最神奇嘅地方。左手邊係我哋感官收到嘅嘢，視覺嘅碎片、觸覺嘅感覺、嗅覺嘅氣味，全部都係散收收唔穩正，仲會變嚟變去㗎。但係睇下右手邊，我哋嘅腦最終體驗到嘅係咩？係一個好統一、好穩正、好穩定嘅菠蘿包。誒，點解會咁㗎？中間究竟發生咗咩事啊？我哋個腦啊，究竟係背後施展咗啲咩魔法，先可以將呢件零零碎碎嘅材料煮成一碟咁色香味俱盡嘅菠蘿包？嗱，呢個就係我哋今日要擊開嘅終極秘密。呢個魔法嘅味道，Husserl就用咗一個關鍵字嚟解釋，呢個字就叫做綜合。冇錯，就係呢個綜合功能，將所有嘢串埋一齊。Husserl 嘅原文係咁講嘅，佢話呢個過程係一個變形嘅綜合，或者講得更好啲係統一嘅綜合。我知道聽落好學術，好似聽外星話咁，不過唔緊要，跟住我哋會用最簡單嘅方法拆解佢，包你明。所謂嘅綜合統一係咩意思呢？其實好易明，你就當我哋個腦係一個超級拼圖高手，佢會攞似視覺、觸覺、嗅覺呢啲唔同感官嘅碎片，再加埋你由唔同角度望過去嘅畫面，然後主動咁好快手咁將佢哋全部砌翻埋一齊，最後叮一聲，一個完整嘅菠蘿包概念就喺你個腦入邊誕生啦。而呢個切圖嘅過程，Husserl仲拆解開咗幾步嚟睇。第一步，你見到個菠蘿包嘅正面；第二步，你個腦會保留，即係 retain 住呢個畫面；第三步，好，你將個包轉一轉，見到側面，你個腦就會將新舊畫面結合 ，take them together。第四步，呢個過程就係咁不斷重複，你再轉下個包，望下個底，個腦就不停咁保留結合。保留結合就係咁樣，你先至可以慢慢嘅佢認識晒成個菠蘿包。所以最關鍵嘅一點係咩呢？就係呢個過程絕對唔係被動嘅，唔係好似多啲燃料埋一齊撈勻佢就算嘅，而係一個極之主動有創作力嘅過程。Husserl稱之為意義嘅豐富化。即係話咧，你每望多一面，每得到多一啲資訊，你個腦入面菠蘿包呢個概念
就變得更加豐富、更加立體、更加實在。哇！如果圖先講嘅嘢你已經覺得好神奇，咁你就要錯玩啦，因為跟住落嚟咧呢個概念仲會更加顛覆你嘅想象。原來我哋嘅腦嘅魔法唔單止係處理緊我哋眼前睇到嘅嘢，仲包括處理緊我哋根本睇唔到嘅嘢。胡塞有句好準明嘅說話，佢話：當我睇緊呢樣嘢嘅時候，我冇意識重視意志感，佢所有我根本冇辦法見到嘅嗰幾面。咦？睇緊嘢，但又關啲睇唔到嘅嘢事，呢句說話究竟想講啲咩呢？為咗解釋呢樣嘢，佢就提出咗一個好興嘅概念，叫視域，英文即係 horizon。意思係咩呢？就係當你望住個菠蘿包嘅正面，你嘅意識並唔係得眼前呢一個畫面咁少嘢，你嘅腦其實已經自動預期緊，或者話預知緊，佢有一個你睇唔到嘅後面，一個你睇唔到嘅底部。你甚至會預期咬開佢，裏面會係軟綿綿嘅麵包。嗱，呢啲所有你當時睇唔到，但係呢個腦筋已經知道嘅部分，就係你對呢個菠蘿包嘅視域。你點真是好精狠，佢完美咁總結咗一個事實，就係你嘅意識永遠都比你眼前睇到嘅嘢行快一步，行闊一步。你所感知到嘅永遠都比你感官俾你嘅多好多。講到呢一段呢，你可能會諗，OK，好有趣，但知嚟做咩呢？呢啲咁抽象嘅哲學關我咩事？嗱，呢個概念其實可以徹底咁改變你對自己同埋對你睇緊嘅呢個世界嘅啟發。我哋總結下今日嘅重點啊！第一，最重要嘅，你所體驗到嘅世界絕對唔係好似錄影機咁被動接收翻嚟嘅。第二，你嘅意識其實分分秒秒都係一個建築師，主動咁去建構緊你嘅現實。第三，即係話你每一次睇、每一次摸、每一次聞，背後都係一個極之複雜嘅大腦活動。最後，亦都證明咗原來哲學唔係淨係得啲離地嘅理論，佢係可以解釋到我哋最基本、最日常嘅經驗。所以，如果今日要你記住一句說話，就係呢句。你並唔係單單睇緊一個菠蘿包，實際上你係用緊你嘅意識喺你個腦裏面創造緊一個菠蘿包，而呢個道理適用於你更知道嘅每一件事物。最後，我想留低一條雲際俾大家。由今日開始，當你望住任何嘢嘅時候，無論係你部手機、台面本書，甚至係你身邊嘅人，不妨試下停一停，問下自己。為咗令我可以體驗到眼前呢個完整嘅世界，某個大腦而家究竟係背後做緊幾多嘢呢？